今日想同大家講下選擇同埋命運。命運是否支配一生，而我不可拒抗，當不得命運主人，不肯，絕對不肯接受命運，寧願一生與他對抗，都不許做賣弄人。抗拒命運，陪着你一生奮鬥，偏不許做賣弄人。抗拒命運，陪着你一生奮鬥，偏不許做賣弄人。其實頭先講嗰幾個即係潛台詞係咩呢？其實我有一個故事呢，真係想同大家分享好耐。未講呢個故事之前呢，咁都講下選擇啦。咁其實好多人咧都覺得呢，努力啊，同埋或者選擇啊，咁究竟努力重要定選擇重要呢？即係你問我啦，到今時今日我都係覺得選擇重要嘅。例如話你揀咗好努力工作去麥當勞度做10幾蚊一個鐘咁樣。定係揀選擇咧？嗱，我唔係話認屎認屁啊！我最近揀咗一隻，因為覺得台海即係唔係台海啦，全世界嗰個戰爭危機咧，即係唔係一觸即發，已經觸發咗噶啦。咁只會越勁。咁你諗下啦，如果喺呢啲咁嘅資本市場，乜嘢嘅行業會係最受惠啊？係冇錯啦，就係同武器有關啦。咁我於是咧就選擇咗問 AI， 唔問咩六叔九叔，我問 AI， 我就問大家可以試下，我用 Gemini 嘅，咁因為我俾咗錢噶啦，咁每個月好平嘅，唔知幾廿蚊一個月啫，即係其實真係唔係錢嚟㗎，你諗下，可能一夜間你已經即係知識又好，又或者喺你做嘢效率又好啦，佢而家有一個套餐，仲包埋2 T， 嗱唔係賣廣告啊，你知我冇廣告㗎啦，咁即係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即係唔好有陣時成日覺得白嫖咁樣，去 YouTube 咁樣，你哋可能有啲人都係未俾錢噶啦。咁我就選擇咗俾錢嘅。咁因為咧，我覺得咧唔好嘥我時間睇廣告。OK，另外都即係好多嘢我都係選擇咗，寧願俾錢。例如話VPN 都好啦，我自己用緊 Surfshark VPN 啦，我冇都唔係賣廣告啊，我係揀咗係即係俾錢嘅 Surfshark 啦，我唔會揀一啲唔使錢嘅。呢個世界唔使錢嘅係最貴嘅，咁所以我就明白呢個道理。不過咁喎。我有個親戚咧，都真係住市區嘅3層複式市區住複式3層嘅複式樓，咁你可想而知幾咁貴係嘛？仲要係幾好嘅地段，好校區喎。咁即係，但佢都竟然係揀咗唔使錢嘅 VPN。
我就苦口婆心同佢講，我話其實呢個世界咧唔使錢係最貴嘅，佢會攞晒你啲資料，即係會係咪一定咧？唔係一定。不過你話，誒我又唔係啲咩大人物咁，即係咁。其實咧嗰啲咧，我就選擇咗咩咧？講一次唔再講。OK，咁呢個世界冇嘅，即係有時啲嘢咧衰一次得噶啦。即係好似再講多少少偏遠少少啊。你話你選擇買車咁計，咁我點解選擇 Tesla？我啱啱又睇咗一條片啦。咁啊，又係天朝嘅，唔係嚇美帝自己自吹自擂啊，係天朝人自己拍出嚟嘅。有一個貨車載滿貨追尾嗱，你要記住啊！呢個世界冇嘢係第一個物理定律嘅。OK，你只要裝滿貨，講緊係我唔知幾多噸嘅貨啦，加埋架車本身重量，懟落架 Model 3嗰度，亦都唔係一啲咩 Model X 最貴或者 Model S 最貴嗰啲，唔係一視同仁嘅 Tesla，佢成架車追尾，跟住前面亦都撞到嘢，咁將之一架車咧變到咧阿媽都唔認得個樣，但係神奇一幕出現啦，就係可以。外邊啲市民可以幫佢開道門啦，可能佢裏邊你以為裏邊個人影唔得啦，要人開門，原來唔係喎，佢攞住支水斯斯然行出嚟，我見到個身係冇血冇剩嘅，氣囊當然全部打開晒啦，咁隔離嗰個咧副駕咧亦都斯斯然咧喺嗰度出嚟，咁我見佢啦冇血咧冇血，嗱呢個就係選擇嘅問題啦。如果你選擇咗家國情懷，我哋你所講嘅自己人支持自己人啲嘢啊嘛，邊個係你自己人啊？即係而家連天朝人自己都講啦，你賺到嘅錢，佢賺到嘅錢會唔會分啲俾你？佢加州個豪宅會唔會打開俾你？佢個法拉利佢自己揸法拉利嘅，唔係揸自己嘅車嘅，佢會唔會俾你坐上去呢？唔係自己人嚟㗎，OK？自己人嘅定義，大家你太濫啦，OK？即係嗰班中華膠啦，anyway 點都好啦，呢個就係選擇問題咯，即係如果當年嗰個人，我估計呢個 Model 3即係車禍事主咧，佢應該咧就會下架都係買翻 Tesla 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要睇呢啲片，我越興奮，就覺得自己嘅選擇係啱。嗱，人嘅選擇咧有陣時你將會影響咗你嘅道路。不過我咧就以一個平常心啦，就揀咗嘅，我都唔會後悔。但係我揀之前咧，我就好小心。好似頭先我所講嘅。我揀軍工，即係同武器有關嘅股份，咁我就用 AI，我選擇咗用 AI 去問佢究竟有邊隻，我叫佢推薦3隻，而家仲係銀碼好細或者係未爆上嚟嘅呢啲股，即係當然你自己打 prompt 啦。咁我揀佢係俾咗3隻我，咁我就再喺嗰3隻度咧，就多啲花啲時間去睇下佢自己公司嘅一啲資料啦。OK，咁我再細分之後咧，我揀咗一隻，咁嗰隻啫，咁我即係我而家已經升咗10% 到啦，一個禮拜到。咁我買得好少嘅啫，我買咗大約係2萬蚊漁村幣。咁我心諗，其實如果我狼少少買20萬咁計，咁我而家已經係賺咗2萬蚊嘅啦。咁啊，但係當然啦，我想而家試下先，試下即係做一啲嗱。當然啦，我唔係喺度即係叫大家去做啲賭博啊啲咁樣，而係即係賭得嚟，好似呢啲咁樣賭得嚟，其實我都係揾資料同埋我自己覺得嗰樣嘢得，嗰樣嘢唔得之下買嘅嗱。所有咧，我聽人哋講嗰啲股份咧，我全部都係小注試下，咁全部都係輸嘅。反而我自己嘅選擇，例如話之前我買蘋果啦，又或者我買 Nvidia 啦，我全部都係賺嘅。咁所以我覺得選擇好重要，你要自己經過你自己嘅認知去分析一個點講啊？一個時度，例如話我嗰排點解買蘋果啊？我好簡單嘅理由，我好直觀嘅啫。嗰陣時未出 iPhone 17嘅，咁我覺得佢第一佢轉咗有個 Air 啦，又或者佢有我唔記得咗有啲咩新嘢啦。Anyway， 大家你記得就記啦。咁我同埋我覺得咧，我賭一賭嘅啫，呢個真係賭啦。就覺得咧，天朝人咧口講愛國，但係身體係最誠實嘅。我就覺得佢會響天朝人賣爆嘅，結果我冇估錯，原來真係賣到爆晒。OK，咁所以咧就升咗啦。咁我唔記得咗，好似我大約啦我 figure 唔好記得啦。咁我大約好似245蚊買翻嚟嘅，咁而家已經升到308蚊啦。咁升幅
都可謂唔少啊。咁啊最近沽晒先，咁因為我想試一試即係買賣嗰個嘅一個流程，就同埋攞錢嘅流程，因為我未做過晒，咁所以想試下先。熱好身之後呢，到我真係下一次再選擇我自己想要買嘅股票嗰時呢，我有信心大好多啦。唱歌呢個叫花本蘭啊，大家唔知有冇印象啦？咁佢825年嗰時呢，就小島樂隊同間公司嘅，咁啊嗰間公司我唔記得叫咩名啦，咁啊大家記得嘅就話翻我知啦。咁嗰間唱片公司呢，就出咗幾隊都係即係另類嘅樂隊啦。咁另外亦都簽咗花本蘭，花本蘭係一個中英混血兒啊！我上網睇翻佢咁啊。全部都係自己作曲填詞，咁而呢首歌響嗰陣時呢，睇翻網上呢都話紅嘅，咁我自己當然記得啦嚇，係紅嘅，真係紅嘅，即係但係當然唔係話紅到即係啲最 top 嗰啲啦，咁但係即係響另類嚟講，一個無名無姓，真係叫無名無姓嘅人呢，響嗰陣時嚟講都算係勁嘅，咁而佢呢首歌都係作曲填詞啦，佢自己啦，咁唔止㗎，佢有10幾首歌嘅碟咧。網度我睇翻資料咧，因為其實我唔知佢樣係點啊，咁啊，所以在網度自己 Google 一下啦，就然後睇見佢咧，真係同某個描述有個人都報道過佢咧，即係講嗰啲資料都話個樣有啲似黃韻詩係咪？黃韻詩係111嗰個名嘴黃韻詩都真係似喎咁樣，咁啊即係其實我哋一個時代嚟嘅。嗱，其實有陣時咧，時代嘅選擇咧，
都好重要。即係好似我爸我媽嗰代啦，咁佢哋選擇咗離開廣州，或者選擇咗離開天朝咧，就落咗嚟漁村。OK，咁其實我覺得係一個非常之啱嘅決定。其實如果嗰陣時佢唔落嚟嘅話咧，死咁。但係嗱有陣時咧命運啦，嗰首歌第一首啊，甄妮姐嘅命運啦，其實我成日都心裏邊都會播呢首歌。我見到有陣時有啲嘢咧啊，你嘅選擇導致咗你自己嘅命運，又或者頭先嗰首嘅，咁因為嗰首佢嗰個 chorus 咧，Destiny and Destiny，即係不可以咁，其實係好洗腦嘅。因為你諗下，即係好似而家阿帕奇阿帕奇咁樣，都係一啲好洗腦嘅歌。咁所以我覺得當年紅啦。咁我諗翻起，成日諗下呢啲嘅選擇。嗱，好似我好似我有一個上幾集都講過個咩四叔公啊，好唔知幾多叔公都好啦。咁佢選擇咗亦都係逃離啊呢個米田共嘅魔掌。OK， 點解？因為佢哋嘅認知知道咧，呢班唔係好人嚟嘅。OK，咁即係。所謂嘅共產喎，佢只不其實我呢排我都有響啲社交媒體嗰度咧就寫，有啲人話共產係咩，咁我就俾個定義佢啦，就話其實所謂嘅共產主義，只不過係有一班人有權有勢嘅，就共咗你啲產，俾佢啲家屬或者佢自己咧就以為享樂嘅。講嚟講去嗱，即係冇。一個唔係嘅，即係 no exception。OK， 簡單啲英文嚟講，包括咩啊？好似最近我睇咗啦，古巴本來係真係即係又係都即係用天朝嘅個語調咧，就叫富到漏油啊。咁另外仲有呢個委內瑞拉，亦都係本身有石油啦。佢話即係都話啦，其實石油佢。除咗石油呢個資源之外，仲有好多啲沿海，有好多漁獲啊，又或者有好多礦石啊、礦產嘅資源。點解會搞成咁呢？係嘛？古巴其實都唔差嘅，即係同一個大概嘅地區，南美咁樣，唔會差得好遠噶嘛。非洲都係㗎，非洲有好多咩鋰礦啊、鎳啊，即係總之逢係啲你讀唔到嗰啲金屬。嗰啲咁嘅金屬啦，即係元素嘅金屬，即係元素周期表裏邊嘅做電車啊、錳啊嗰啲咁嘅。咁你點解一個地方會咁嘅咧？選擇問題咯。嗱，其實好多咧都係選擇咗獨裁。嗱，其實共產仲要係楞埋獨裁嘅。咁獨裁點解要獨裁啊？就因為佢想集中晒所有資源俾佢哋自己享受啊嘛。其實呢個唔需要講嘅。你諗下嗱，所有佢哋所講呢啲嗱肥仔啲咁樣啊，古巴啲咁樣，伊朗啲咁樣嗰啲咁神權，其實某程度上都係獨裁國家嚟噶嘛。佢哋想做咩啫？就係想立晒所有嘅資源俾嗰班咁嘅革命衛隊自己享樂咯。所以即係如果你發覺有啲人咧支持哈馬斯啊，支持真主黨啊，支持呢個敍利亞，支持呢個咩啊咩以色列隔離一個唔記得咗巴勒斯坦呢咁樣嗱，巴勒斯坦點解咧？呢個世界即係冇一個蘑菇嘅巴勒斯坦，即係所以講你支持呢個哈馬斯嘅話咧。咁啊，冇辦法啦！你支持即係竟然支持一個即係欺壓你哋嘅人嘅話，咁其實你哋嘅命運即係正如所講，你嘅選擇，你選擇咗咁嘅話咧，唔好怪人，即係仆街唔好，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噶啦，即係條友即係你自己揀嘅，仆街唔好喊，係咪啊？咁啊嗱，其實唔止嘅，咁啊今日咧即係inspire 咧呢個話題咧 inspire by 一個。又係一啲 documentary 咁啦，講其實咧49年嗰陣時咧有兩批人 ，OK， 其中一個咧叫嗰陣時嘅漂染大王啊，染料大王叫丁永福。嗱，我照讀嘅啫，都係唔好意思啊，即係我都係睇資料咁樣，我點會知啊？咪即係我都唔係嗰個年代，不過就睇翻啲資料之後咧，嗱，除非我點解今日先講咧？其實我睇咗幾個月噶啦，咁啊點解今日先講咧？咁我發現有第二個人都講同一個故事。而係喺天朝度講嘅。嗱，你記住啊，佢講嘅嘢其實某程度上係有啲尋釁滋事嘅，都可以出現兩次。嗱，除咗大數據俾我睇到之外，另外就係話，咦，有人講一啲逆米田共嘅嘢都可以出現，即係證明呢件嘢咧都係我用一個我唔知咩
邏輯啦，即係係邏輯嚟嘅。不過就我唔知佢呢個理論叫乜嘢啊。總之可以喺敵人嗰度出現到講反佢嘅嘢咧，雖然唔多啊，但係應該咧即係都會係真實嘅。OK， 點解咧？因為都容許你咁講，可能係真係放啲口。嗱，你話如果佢講一啲嘢咧，完全係讚美米田共嘅話，佢出現一啲都唔出奇啊。但係有啲反佢嘅話咧，當然啦，個流量唔會高嘅。我見到啲通常流量唔會高。咁做咩咧？呢個係唔好廢話講。咁咧，佢喺1949年期間咧，咁啊揀咗一條咧，你如果俾着你啊，你都未必會做。嗱，雖然佢亦都叫做一個叫票染大王啦，但係咧。佢佢所有嘅身家其實咧最嬲尾嗰陣時咧係得翻11條金條。嗱，當然啦，11條金條係好犀利嘅。佢自己攞住重重嗰11條金條，你知要換啲乜嘢咧？冇錯啦，佢就換咗一家6口嘅船飛去美國。OK， 你會覺得，咦？哇，有冇搞錯啊？將成副身家11條金條。其實你留喺度，你一樣可以好開心、好快樂嘅。嗱，我最近咧，我識咗一個朋友咧，我都講咯，上個禮拜都講，識咗一對 couples 啦。咁啊，佢其中有一個咧係我哋啲自己人嚟嘅。咁佢都話19年嗰陣時，一見到唔細識唔對咧，佢將所有嘅物業賣晒。我直情咧即刻握手恭喜佢，我話恭喜你。即係如果你而家先買嘅話咧，你水瓜打狗冇咁一半啦，起碼冇一半啦，7折好未啊？咁你都唔鋸啦，係咪啊 ？OK， 嚟緊會唔會升我唔知。佢因為米田共最叻就係做事，就令到你覺得有一個虛假繁榮，或者佢中意做一啲表象出嚟，等你覺得啊，佢哋嘅恩情好大啊啲咁樣。冇佢哋咧就冇你哋啦，諸如此類咁樣。OK， 咁一陣間仲有一個例子嘅，咁一陣間先講。咁佢攞住呢11條金條咧就去咗漂洋過去美國啦。咁其實嗰陣時咧佢好堅定，咁啊結果咧就去到咧就做翻生意啦，咁都叫住過住一啲好安穩生活。其實你喺美國咧尤其是早期去咗嗰啲咧，咁其實10零年之後咧根本就係會係好點講？好舒服嘅日子嘅，即係尤其是即係如果佢本身都係識做生意人嘅話咧，去到美國咧，我哋佢天朝就係一個叫降維打擊嗱，教下大家降維打擊唔係教嘅，即係可能大家都識噶啦嘛。即係大嘅意思即係話即係點講啊？等於一個史不知我哋個年代游水好叻嗰個咁樣，同我去游水，咪即係降維打擊咯，即係單手佢都贏我，真係衰啲講，係咪先？淨用腳都贏我啊，係咪啊？一定啦，係咪先？因為佢哋好有 efficient，好有技巧啊嘛。咁即係再者就係話，以嗰陣時華人嘅能力咧，或者個拼搏咧，去到美國講緊係1949年嘅話，咁一定掂啦。咁收尾咧，佢個仔咧睇翻啦，都話咯，都成為我唔記得咗某方面嘅專家，係一啲科學家嗰類咁樣，都叫過得好一個好舒服嘅，即係好開心、好安乜心唔知啊，好安樂嘅日子啊，起碼好富足嘅日子啦。咁啊，咁另外咧有另外一個人啦，咁啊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啦，咁我費事揾翻啦。咁真人真事嚟㗎，你自己上網去查下呢個丁永福 OK， 上海人嚟嘅。咁另外一個人咧就揀咗另一條路啦。佢就有船王嚟嗰陣時係未必係船王啦，但係起碼有10幾艘船。佢就唔揀好似阿丁永福咁樣，而係覺得要翻去報國。咁樣1950年、49年期間就呢10幾艘船咧就翻去幫手運嘢。咁結果咧就咁你明啦，選擇你呢知我套路啦。咁啊結果咧佢就冇得到應有嘅尊重啦，只係以為翻去你咁樣去報答祖國，一定會多謝你啦。真係結果真係真係多謝你啦。廣東話一句，我真係多謝晒你啊咁樣。咁啊當然啦，跟住發生咗好多啲啲鬥地主啊，反咩階級鬥爭啊，諸如此類啊。跟住文革更加添啊，美國其實佢未到文革咧，已經係受盡一啲唔應該嘅對待咯。即係佢同佢嘅諗嘅嘢落差好大。咁結果咧，佢冇耐之後咧，就揀咗一條咧着得好靚。有一日佢有一朝早
着到好靚，自己 dress up 自己做咩呢？佢選擇咗自殺。咁當然係受盡一啲大家諗唔到嘅苦啦。因為其實如果大家有睇下啲近代史嘅話咧，就知道響鬥地主啊，又或者大躍進啊、反右啊、諸如此類，即係反一啲資本主義嘅地個。其實嗰啲唔係真係反右，唔係真係咩躍進啊。嗰啲其實係一啲佢自己黨內嘅鬥爭伸延出嚟嘅一啲嘢，要借住某啲運動去消除異己。同其實而家一樣嘅，打貪一樣嘅，都係消除異己嘅啫。其實個套路係冇變過嘅，所以咧我有嗰句認知影響你嘅選擇，而選擇影響你嘅命運咯。真理嗎？不知道要用何字眼寫出憂鬱浩嘆。夢講到又消散，再回頭我亦疑惑。要用何字眼寫遍世情變幻？蝶飛撲在花間，轉眼已是零落孤單。變幻有快有慢，只要你一朝習慣。霧飄散在一旦，再回頭有着期限，不知道要用何字眼寫遍世情荒誕。我好中意呢啲70、80年代頭嘅80年代頭嘅一啲歌曲啊，陳秋霞嘅《蝴蝶夢》啊，陳秋霞係揀咗去大馬啊嘛，係咪？係咯，陳美齡又揀咗去日本咁，我覺得其實都，我覺得俾我覺得陳美齡會係好啲嘅，即係去日本，我覺得會係開心啲嘅，即係俾我覺得會開心啲。大馬都 OK 嘅，即係唔差嘅。即係當然啦，如果漁村係冇俾而家嗰啲米田共強姦嘅話，其實係相當之一個理想嘅地方。從來呢，我以前同啲鬼佬傾偈，或者帶佢哋行山都好啦，即係都話你睇下我哋由金鐘可以去龍脊咁計，咁其實都係坐9個字車到，半粒鐘至9個字車。一過隧道嘅話，其實去或者行呢個大潭道咁樣，行多少少咁樣就已經可以響有個巴士站行上去，跟住就已經係龍脊啦。咁係好方便。又或者跟住行完之後就落去赤柱，我最中意去嘅地方啦，赤柱。咁唔係坐監啊，因為赤柱嗰度可以有好多水上活動玩啦，亦都有啲好有外國風情嘅啦。咁據我所知啊，而家赤柱籃球場海邊嗰度嗰啲嘅嗰啲 kiosk 或者我哋叫嗰啲叫咩啊，鋪仔啊，總之一間間嘅鋪仔對住海邊嗰啲咧，全部執晒，全部執晒，應該啊。咁另外就冬菇亭還好啦，即係嗰個大排檔嗰度嗰間係咪四記啊？3點水啊，做個4字我冇讀錯啦，讀錯大家唔好笑我啊。
司機，咁啊應該都係咯。即係可能佢成本唔高啦，咁可能都仲維持到。咁啊，但係好多啲鋪頭啊，應該都執晒㗎啦。即係之前我都睇咗啲 video 啦。咁啊，你問我係咪 Hebe 我唔記得咗，咩希比啊嘛？佢講我唔記得咗啦。即係總之係有印象係講係執嘅，即係可能喺報紙又有啦，或者Facebook 啊啲渠道都有講。咁所以我覺得我所講翻啦，即係選擇。咁我人都覺得奇怪，點樣824要揀咗泰國呢個地方？咁亦都講啦，因為我想開心咯，我想最fulfill 到即係人最簡單嘅慾望，食開心。起碼呢度嘅人係好友善。當然冇完美嘅，當然佢嘅軍政府啊，都係一啲好貪腐啊啲咁樣。都係會受到呢個米田共嘅支配嘅，即係會走去拉人啦咁樣。咁啊，我都覺得啦，我自己未去到呢啲咁嘅地步，即係我未去到嗰啲即係真係要佢動刀動槍嗰啲嘅位咁啊，所以我都冇所謂啦嚇。咁啊即係好似我哋選擇咗唔去繼續攞 BNO， 唔去攞5+1，咁其實我又覺得。即係我哋自己每個人唔同㗎個選擇，即係我嘅選擇係因應我嘅認知，我認知唔一定啱。正如頭先我所講，我買嗰隻股票係咪一定即係永遠都升咧？可能跌到媽唔認得。我有一隻另外有一隻嘅同 Bitcoin 有關嘅，而家跌剩一半都冇。OK， 嗰度都累我輸咗，令到我 portfolio 唔靚啊。其實唔係令我輸好多，係令我 portfolio 唔靚啫。咁但係你即係點講啊？呢個咪一個選擇咯。咁而我即係所以唔係一定啱咁，但係你自己一定要，我又唔可以認命嘅。你自己揀咗，你自己選擇嘅話咧，就唔好咁多慨嘆。其實咁咧就會有啲人你揀嘅咩咧，就係心情啦。因為我絕對相信啊，即係越嚟越識得更多人咧，就覺得即係吸引力法則又好，或者你嘅心態。真係絕對會影響你嘅身體嘅健康嘅。咁所以咧，我成日都點解咁中意聽歌，咁中意個人樂觀啲咧？相對咧，咁我就希望我最近我做咗一樣嘢，都係以前冇做嘅，就係幾廿年冇做，就係染頭髮啦。咁咧，即係見到哇，一頭白髮，好似望落去好似冇咁冇咁 smart 喎。咁於是咧就染咗一啲啡啡地啊，或者灰灰地咁樣，望落去個人精神啲嘅。果然唔知點解喎，即係個人咧心情好似望落去，好似有翻開心翻啲。我唔係話唔認老啊，我絕對唔怕嘅。我從來我一次洗面奶都未買過。我永遠咧洗面咧都係用番梘或者洗頭水賴住嚟洗嘅啫，所以我係絕對唔會注重儀容嘅人嚟嘅。不過整潔咯，同埋令到自己望落去心情開心啲。唔知你會唔會啦 ？YouTube 嘅朋友，呢個 Patreon 嘅朋友留步啦。如果你想繼續聽埋落去嘅話咧，我仲有好多好歌我未播。今日咧我主要都係播即係漁村嘅女歌手嘅，咁盡量令我哋會懷緬翻我哋以前即係一啲最好嘅歲月，最啱聽嘅聲音。Patreon 留步，如果你想嘅話咧，就 join 我 Patreon。OK， 好平嘅啫，3磅銀一個月。月亮像是你愛心，照遍我的黑暗，將心底也照亮。每次我孤單心碎，於抑鬱苦楚裏，我也有你在旁。寂寞路上暖我心，你好比小星星，從不會變樣。永遠閃爍出熱情，陪着我追逐那火一般的太陽。月亮在共我倆對望，夜幕伴着我低唱。我與你只想此生擁有，這星
星星、月亮、太陽，踏着熱望與理想，我與你此生去推開每個浪，意志對抗着命運艱苦中的掙扎，你我一一抵擋。路盡亦願意再闖，靠這星光指引，從不信有絕望。今生始終相信會散出光輝耀眼，似火一般太陽。月亮在共我倆對望，夜幕伴着我低唱。我與你只想此生擁有這星星、月亮、太陽。月亮像是你愛心，照遍我的黑暗，將心底也照亮。每次我孤單心碎於抑鬱苦楚裏，我也有你在旁。路盡亦願意再闖，靠這星光指引，從不信有絕望。今生始終相信會散出光輝耀眼，似火一般太陽。月亮在共我倆對望，夜幕伴着我高唱。我與你只想此生擁有這星星、月亮、太陽。月亮在共我倆對望，夜幕伴着我高唱。我與你只想此生擁有這星星、月亮、太陽。你永遠使我此生燃亮。如星星。